櫻花呢個係。Hi， 大家好，今日 day off 日，今日諗住去食燒味飯，同埋做啲 shopping 下咁樣。睇下附近有咩玩。而家攞咗杯嘢飲，同埋可樂，準備出發。呢間嘢叫咩？福臨門海鮮酒家，不過唔係開門嘅呢度。我今日係去食燒味飯嘅，嗰間嘢叫做 Hong Kong Barbecue 係啦。跟住好似對面有一間唔知咩嚟喎 ，South East Big Tour。我去先。Chinese food， 係 food court 嚟嘅原來。可以喺度食嘢。好多嘢食，南北湯、巴食川菜，同埋可樂。我諗住好似附近有個超市，我諗住去一去個超市碌一碌先，跟住再返嚟呢度買嘢食。因為而家唔係好肚餓，有報紙睇，不過我應該要俾錢。睇下先，有港式奶茶喎呢度，正幾多點啊？係咪3？今日星期日，不過佢唔開門。有 milk tea 飲，有 roll 唔知咩。珍珠奶茶、Thai tea 都有，呢度係頂好超級市場，仲有中國城，我真係唔知有呢個地方。順間去頂好超市睇下有咩買先。呢度就冇 H Park 咁多嘢買啦，不過好似係即係啲頭附近嘅亞洲超市咯，有口水小麻花，咩鬼佬花生，仲有旺旺4個9.99，勁撚大包。放棄。有
都有喎呢度，好似呢度仲平添喎，3個9毫9啫喎。琴日買2個9毫9。哎呀，叉燒醬呢度韓式叉燒醬嚟㗎。李錦記叉燒醬究竟2個9毫9定係3個9毫9？個蝦醬就有啲臭喺度食嘅話，同埋我都唔係好好蝦醬，咁就唔買啦。淨係琴日，我相信喺 Phoenix 都唔貴嘅，所以我就唔買呢啲嘢啦。呢度就免區，係我出前一丁買先。呢度好似冇出前一丁，呢度就係咁樣嘅。有韭菜，呢個係咩菜？韭菜加4個9毫9入貨。仲有響鈴同豆芽、豆皮，唔知咩嚟嘅。我仲有炸魚皮喎，炸魚皮3秒響鈴4個9毫9。其實中超或者亞超啊，大部分都有，不過都有我哋平時喺香港食開嗰啲嘢嘅。只不過呢間咧係真係主要賣，即係可能for香港、中國啊咁樣嗰啲地區嘅人士就去買咯。因為有啲地方其實講緊佢哋都係賣緊可能其他泰國啊、越南啊嗰啲嘢。呢個真係全部都買中國貨。豆豉鯪魚啊！豆豉、咖啡、杞子，跟住仲有啲唔知乜茶咁樣，但係就冇奶茶啦。仲有肉骨茶添，呢個肉骨茶包3個4毫幾。有啲沙煲冷餐賣，啲咩蒸鑊啊、茶壺啊嗰啲咯，燒雞啊嗰啲咯，仲有燒味3片應該就 over 咗budget啦，因為佢25個9毫9，我打算淨係喺度用20蚊到啫，所以應該會嗌個3寶飯咯。真係超開心，個哥哥仔知我喺香港嚟，俾咗肥臭差勁撚多。呢兜嘢講緊係15個1毫9啫，應該抵食過香港，香港都冇可能咁抵食，我諗。燒味飯啊，呢個就係我夢寐以求嘅燒味飯。哥哥仔仲送咗粒湯，話見我靚女，應該就俾咗勁多我啦。我唔肯定15蚊係咪真係咁多，跟住但係佢俾咗咁多我。我而家食嘢先啦，再講啦。呢個就係燒肉，好食。個叉燒都好好食。有個蛋添啊！呢個滷蛋，滷水，有個菜。Chinatown 啊，前日係星期日嚟嘅，因為呢度有咩咧？有個 food court 啦。咁我主要嚟買個燒味飯就走噶啦，因為而家都講緊夜晚嘅6差唔多。咁我睇下佢哋應該開門啦，今日星期二，係咁樣嘅，可以俾大家睇下。Food Court and Chinese Garden 都幾靚嘅，我想講。
我哋兜下俾大家睇下中國嘅長城，就係咁樣。咁我而家入去睇下有咩食先，只要食燒味飯就走啦。因為我其實冇乜興趣食其他蘭州拉麵啊，佢有其他嘢嘅蘭州拉麵啊，咩美味坊啊嗰啲咁樣。舌尖上嘅中國。頭先個叔叔我買咗咖喱牛腩飯啦，個叔叔就叫我試下呢間，因為佢話係香港人開嘅，不過咧就好遺憾咁樣，佢係唔開門啦今日。同埋係啊，佢講話係3月19號至到4月3號唔喺度，唔開門，咁就食正我個期，所以唯有收隊走人返屋企。今日咖喱牛腩飯好似好少咁樣，下次都係嗌返個嗰個叫咩名？三寶飯算，都唔多唔少嘅。試下個味先。好食，食嘢先。好香好香，好想偷食，不過返屋企先食。How crazy for my today！ 我叉燒飯，個叉燒飯啊！檸檬茶同埋